너 정말 이쁘다 이쁘다 이쁘다니까 왜 내 맘 믿지 않은 건데呢度而家即刻去緊呢個地鐵站，翻去唔係翻去都未去過，去呢一個五一商城。我之後嘅今日嘅所有景點都會喺嗰個商城嗰度，唔係商城，係廣場五一嗰一區。哇！好曬好曬。即刻去試翻杯茶顏悅色。望到呢條隊係咪以為買嘢食呢？錯，係排隊試嘢食。黑色經典茶顏悅色，黑色經典唔使排隊，茶顏悅色，黑色經典。要一份小的臭豆腐。本身以為佢唔使排隊，真係叫好拎咯。唔知佢張單上面嘅寫住原來要排隊。食到一半發現佢都有2塊，但我食咗2塊，即係俾咗我6塊我。但係嗰張單上面寫住明明得5塊，佢俾多咗1塊我。可能見到靚女啊！我點樣剪落去啊？淨係得呢個角度可以。超好食啊！我想講認真勁，我想講係勁，不過我講出勁好食咯。佢係一啲都唔錯，跟住佢個豆腐中間咧真係吉入去嘅，佢中間係空心嘅。跟住咧佢就會加啲汁啊，加啲辣椒醬落去，超好食。黑色係中國，佢極脆咯，極脆嘅出面，跟住入邊仲有汁，跟住你話辣，可能已經硬佢，我覺得唔係話好辣，係有辣味但係唔辣咯。這邊是多久？目前的話4杯，比較是3杯。我等一下。1塊錢3塊什麼的？好的，1杯我們。用餅乾挑上面哪個吃的啊？剩餘哪個可以吃？最後都係我喺門店嗰度，即係佢最出名嗰門店嗰度，呢啲係特色嘅嘢飲。用呢杯嘢叫萬罐茶，我覺得太適合我嘅個性，所以都想試下。佢話塊餅就係貼奶蓋嘅，唔知塊餅咩味，但係真係好好食。奶蓋係十分之好，呢兩一杯19.9，咁我覺得係大陸嚟講都仲可以接受。剩翻所有嘅茶底，都爭啲嚇死我！啱啱算走咗之後，先發現行咗超遠，就係行翻去
啱啱算，反正行咗大概一個地鐵站個位之後，諗住攞副眼鏡出嚟，哎呀我唔見咗個袋啊！我個袋冇拎到，跟住就一夜諗起我喺呢度擺低過落嚟啊，但係冇攞到啊！哇，嚇死我！我唔知自己講緊咩，反正我而家就係、因為可能我攞住2個袋，所以我攞住一個袋咁我就走咗，跟住要需要揾嘢時候先發現自己唔見咗個袋咯。好彩，可能反正喺呢一度唔見咗個袋，隔咗咁耐，佢仲喺個原位，跟住冇人坐，因為可能有個袋喺度，所以冇人坐嗰兩個位。哇，好好彩啊！可能真係中國人得太過有錢，我唔清楚啦。反正就都冇人攞到啊！啱啱算 check 曬所有嘢，都仲喺晒度，太好彩啦！可能喺其他國家晨早就已經唔見咗，而呢度係中國。我知道澳門係冇人攞，但係我第一次喺大陸咁重要嘅嘢唔記得咗攞，嚇死！原來嗰幾個字喺呢度，鬧就精髓啦呀！極多人呢間。終於買到啦！我買嘅係呢杯抹茶菩提。啲 cream 係有食㗎。呢條街就好集中，有齊晒所有嘢。即刻排隊，佢擺晒喺度，跟住個個去拎一串就係啦，連等都唔使等。拍個照吧。雖然佢唔使等，但係佢都仲係脆，因為你睇下咁長條路，其實就知咩事啦。一直嚟。咁佢就係脆嘅韓式粑粑咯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食一串係絕對會滯嘅，一串就6蚊雞。你話佢唔好食咩？佢係好食㗎，但係你話佢好好食咩？然後呢，再拿一個我終於知道點解今日星期6學校都仲有咁多人，因為全部都係大一新生，跟住軍訓結束，個個都黑掹掹嘅，同我一樣有一揮嘅。跟住正常咁大個學生，如果普通日子家長應該都唔會接，都勁多家長企門口。唔講我以為小學生放學，唔係中學生放學。我諗佢哋都係應該中學生度啦。冇大學生嘅，但係應該係軍訓，可能係大一，唔係高一嗰啲，差唔多。行咗好耐都揾唔到嗰個薯片，決定放棄啦。今日就嚟到呢度結束啦，收穫滿滿。再見啦，拜拜。